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靈異到後鏡，我係阿來啊。你哋去旅行住酒店，有冇試過手多亂咁攞房入面嘅嘢啊？毛巾啊、牙刷啊嗰啲就算啦。但係如果同你講有樣嘢係酒店免費提供，但你一攞走就等於親手叫醒咗房入面嘅原居民啊！你仲夠唔夠膽亂嚟啊？今日呢件事就係因為佢個仔手多喺台灣一間酒店嘅房入面攞走咗一樣嘢，結果搞到佢哋成家人喺房入面晚晚俾人用唔同嘅方式問候。話說喺4年前，阿強一家4口，兩公婆加埋個仔朗朗、晴晴，去咗台南玩5日4夜。佢哋 book 咗間傳統嘅酒店。佢老婆阿玲份人比較敏感啊。嗰日一去到酒店，佢老婆就話啦：老公，你有冇聞到啊？間房好似有陣噏味，同埋啲空氣好似好焗咁，我有啲唔係好舒服啊。唉，你諗多咗啫，幾百蚊晚你仲想點啊？有返咁上下歷史嘅酒店係咁噶啦，有冷氣有床，乾乾淨淨咪算啦。快啲啦，放低啲嘢落去夜市掃街啦。阿強就係咁噶啦，永遠都係是但啦，求其啦。但佢老婆阿玲就總係覺得周身唔聚財，間房啲家私係深啡色嘅實木，牆上面仲掛住一幅睇唔明嘅油畫，成個感覺就好難形容。就喺啲大人忙住執行李，研究緊去邊個夜市度掃街，成件事嘅主角朗朗就發揮咗佢搞震冇幫襯嘅本色啦。佢捐咗去2張床嘅床頭櫃中間條罅度，好好奇咁拉開咗個櫃桶，佢發現咗一本厚厚地嘅書。佢覺得本書好似哈利波特入邊嗰啲魔法書咁，好神秘。佢四圍望一望，見佢阿爸阿媽掛住睇電話搵食，冇人理佢，佢就靜雞好快手咁將本書塞咗入行李箱最底，用啲衫褲遮住咗。成個過程神不知鬼不覺，佢哋一家人都冇人知道。由嗰一刻開始，呢間房嘅保護罩已經俾佢個衰仔親手就解除咗啦。第一晚風平浪靜，大家都玩到攰啦，瞓得好冧。阿強話第二晚凌晨2點幾，俾一陣好經典嘅聲嘈醒咗。我諗你哋都應該聽過，樓上成日傳嚟嗰隻嗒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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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嗒，心諗台灣都有人咁夜喺樓上彈波子嘅。我起身想聽清楚啲嗰陣，啲聲又停咗喎。一合埋眼想瞓，啲聲又嚟過，搞到成晚都半夢半醒咁。到咗第3晚，阿玲瞓到半夜去廁所，佢話一行出個廁所門口就嚇到成個人都呆咗。原本熄咗嘅電視機竟然自己着咗，畫面唔係啲咩節目，而係嗰啲沙沙聲嘅雪花聲。最恐怖嘅係佢8歲個女晴晴竟然好似夢遊咁企咗喺電視機前面望住個雪花畫面。阿強個老婆就話啦：晴晴做咩啊？咁夜都唔瞓，返上床啦。咁晴晴就話啦：媽媽，個哥哥喺入面，佢冇出聲，淨係對住我笑，佢個嘴笑到好大啊。阿強老婆就即刻衝過去，乜都唔理，抱起咗個女，塞返佢上床，用張被由頭包到佢落腳。佢同阿強
對望咗一眼，兩個人個心跳跳到連啲胸骨都震埋，但係又唔夠膽大叫喎，驚嚇親個仔。嗰晚佢哋開晒間房啲燈，眼光光咁就等天光咯。阿強佢同我講，最恐怖、最應棍係最尾嗰晚啊！嗰晚我哋已經執好晒行李，諗住捱埋呢幾粒鐘就走啦。點知去到凌晨4點幾，無端端有人敲門喎，啲聲好清楚咁喺廁所傳出嚟㗎，好實在。我哋兩公婆攬埋一嚿，喺房入面除咗我哋4個，又冇其他人，邊個敲門呢？我哋梗係唔出聲啦。點知靜咗幾秒之後，哇！開始聽到有啲刷牙聲，又有風筒聲，又係好實在咁喺廁所傳出嚟。哇！嗰一下，我成個背脊就好似大熱天時俾人攞嚿冰一嘢壓落個背脊，氣都唞唔到啊！第二朝一早，天都未光，我哋就即刻棄械投降，9秒9 check out走啦。返到香港，一返到自己屋企，嗰種壓迫感即刻就冇晒啦。第二日，我老婆打開朗朗嘅行李箱，啲衫褲亂七八糟，跟住佢無端端就話啦：咦，呢本咩嚟噶？咁重嘅？佢拎起咗睇一睇，就呆咗，即刻叫我過嚟啦。我哋兩公婆望一望，呢本係聖經嚟嘅。我哋就你眼望我眼，個腦即刻叮咗一聲。我哋嗰幾晚喺酒店房發生咗咁多怪事，應該就係有啲嘢啦。跟住我就即刻嗌個衰仔，衰仔，你同我過嚟。點解會有本聖經喺度噶？你喺邊度攞噶？個死仔就話啦，我喺酒店櫃桶見到，諗住攞返香港睇咯。我唔知會咁噶。嗰一刻，我哋即刻明晒啦。原來我哋唔係撞鬼，係個死仔喺人哋間房度攞咗人哋本鎮房之寶，好可能係間房本身已經有啲老友記住開，而嗰本聖經就係攞嚟鎮住間房，等大家可以和平共處。點知就俾個衰仔當手信咁攞咗返嚟，破壞咗人哋個規矩。啲老友記冇咗個保護罩，見到你班陌生人喺度霸住間房幾日唔走，就忍唔住出嚟同你打個招呼咯。咁我哋知道咗原因之後，就死死地氣打電話返去嗰間酒店度，同佢哋解釋咗件事。跟住我哋就即刻寄返本聖經過去，仲特登寫咗張道歉卡。所以去旅行真係唔好手多啊！酒店房嘅嘢千祈唔好亂咁搞啊！尤其係呢啲有宗教意味嘅嘢，如果唔係，後果真係不堪設想啊！好啦，今集同大家分享到呢度，鍾意我哋頻道嘅朋友就記得 CLS 我哋啊！最緊要訂閱我哋個 channel， 再撳埋個鐘仔支持一下小弟啊！我哋下次見啦，拜拜。